好啦，又嚟到呢個5週年嘅抽版咁，但係未抽版之前咧聽我個吉他啦，咁梗係唔係啦？都係講翻啲版務嘅嘢咁啊！即係每一年咧都會有個 revision 啊，即係我呢個 channel 嘅方向啦首先歡迎真係好多新朋友嘅加入啦！24-25年嗰個年度咧我都做得比較多呢個product review 嘅，唔少朋友真係都係睇咗我啲 product review 咧先開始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冇錯，你做 product review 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實實在在咁講咧就可以啊。咁但係咧都有啲 side effect 嘅，就係即係我會越儲越多嘢啦，咁啊越買越多嘢啦。即係 product review 咧，即係除咗我做之外咧，同時亦都有好多其他勁人做嘅。即係如果講 credibility 嘅話咧，你聽佢哋講咧，真係就好過我嘅。咁始終佢哋踩得耐啲，踩得好啲個認識就更加深入啦。即係除非啲冷門啲嘅 product 啊，或者即係好多人都 miss 咗某啲嘢嘅，咁我先至會補翻嘅啫。咁所以 product review 咧係會減少嘅。review 少咗啦，咁就咩會多啲咧？就即係我想 focus 翻，即係我喺我自己比較專長嘅部分咧，就係DIY 啊，即係有啲滑板裏邊約定俗成嘅好似 common sense 咁嘅嘢咧，我都會抽翻出嚟講啊。咁因為我發覺即係板界好多嘅習慣咧，都係喺呢個80-90年代一路流到落依家嘅，即係我會用呢個外人嘅眼光啦，又或者係呢個2025年嘅眼光咧，再睇翻嗰樣嘢啊，即係有邊啲嘢係金科玉律咧，但係有邊啲嘢咧，其實咧已經係改變咗嘅咧嚇。咁所以啦，25-26年度咧DIY 嘅部分啦，同埋 revision 嘅部分啦，繼續 focus 喺即係香港嘅滑板發展方面啦，板場啦，即係嚟緊大窩口國稅路嗰個板場又會開翻啦，咁即係個 review 咧就必不可少噶啦。即係可能會多啲做實驗嘅片啦，因為板友咧都有好多特別嘅文化習慣啊，即係到底前人帶落嚟嘅經驗唔 apply 到嘅咧，佢哋講嘅嘢係真定假嘅咧？即係我會嘗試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睇嗰件事咧係真定假嘅。係啦，就係咁啦。2025-26年度咧都係會比較集中喺呢個DIY 啊、實驗啊。同埋呢個本地嘅事務啦，事不宜遲啦，開始抽版啦。OK， 好啦，嚟到第5年嘅抽版啦，我已經 mark 低晒，即係所有嘅資料，邊個要啲咩啦。點樣抽法咧？其實你哋都即係跟呢個報名嘅順序咧，有個編號啦，學號1、2、3、4、5啦。咁今次咧，我哋加多少少花神嘢啦。中學排位試即係你攞到第1志願、第2志願、第3志願，定係變咗政府隨機排位咧咁就睇你彩數啦即係照舊啦浪式唔計啦出咗版外邊唔計啦，即係碌得唔好都唔計嘅。好首先第一個啦呢個周庸庸同學嘅3、2、1，喂53，好。你有53分嘅，好啦，第2位同學啦，鳩衝是非啊，好，再嚟，哇，好高分，你有90分嘅，冇睇錯啊，9定6啊？9，喂，點啊？9嚟嘅，唔係6嚟嘅 ，OK，個0字喺後邊，90分，好，哇，好高分啊，好難 beat 嘅呢個，好，跟住第3位啦，碌謙121啊，75分啊，75分，好，跟住咧關 Abby 2649，哇，碌咗好遠，63分，好，63分。好啦，跟住最後一位同學啦，TYT01137啊，哇，52分 ，OK， 因為跟分數排啦，分數 CapQ 啦，恭喜呢個鳩衝是非朋友，跟住第2位高分嘅陸謙121，呢個8.5係你噶啦。
阿蛋Heroin X 8.5係你㗎，恭喜晒。跟住啦 Quan Abby 高分啲嘅63就 bid 咗52啊，咁啊呢個 Almost 嘅8.5咧就屬於你㗎啦。好恭喜晒以上3位朋友。好啦，咁啊中獎嘅朋友咧，咁啊麻煩聯絡翻我啦，咁啊商討翻點樣去攞你嘅獎品啦。始終我都係一個要翻工嘅人啦，咁啊盡量就啦，盡量遷就啊。好啦，今次嘅抽版就係咁多啦，恭喜晒以上3位朋友先。咁啊下次嚟緊都仲會有抽版嘅，咁啊可能700訂閱我唔知啦。咁即係雖則訂閱數就唔係好bother我嘅因為你呢啲中年阿叔咧，你點拍咧都唔夠人哋一個妹妹勁噶啦。咁即係揾個藉口嚟到抽版界嘅啫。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咁下條片我哋再見啦。好，拜拜。